經我講，今日夏至有3個禁忌，唔好做3樣嘢，不過就要23樣嘢。邊3個禁忌啊？我話你知啦，第一樣沖涼嘅唔好沖凍水。有冇發覺今年嘅夏至比往年早咗呢？今年嘅夏至係喺6月21號，即係今日嘅4點51分，將迎來228年嚟最早嘅夏至。早夏至即係意味住往後嘅日子晴天就比較多，天氣都比較乾旱，降雨嘅話都睇心情，好唔穩定嘅吓。咁如果係晚夏至，即係意味住往後嘅日子會經常落雨啦，要注意水浸。咁今年係早夏至，即係有大旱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喺民間有句俗語：早夏至有大旱，夏至越早，立秋就越早。農作物可能因為曬唔夠太陽，可能會影響到收成咁話。咁夏至仲係日頭最長嘅日，陽氣最旺盛嘅時候。從今日開始，即係意味住往後嘅日子會越嚟越熱，太陽亦都會越嚟越大。如果喺呢個時候再落些少雨嘅話，簡直就係落滾水啊！所以喺農村老一輩嘅人就有夏至躲午嘅習俗同講究。咁首先第一樣就係唔好喺大熱天時貪一時涼爽去沖凍水涼嚟降溫。有呢個習慣嘅話，底下留個言啦。其實咁樣係唔好嘅，因為喺夏至咁熱嘅天氣，忽然之間沖凍水涼，就會導致毛孔收縮，啲汗好難排得出，唔利於散熱啦。尤其係對於嗰啲剛做完劇烈運動、出完一身大汗、成吉思汗嘅仔大汗搭細汗嘅人嚟講，忽然之間去沖凍水涼嘅話，咁樣就會好危險，應該沖溫水先係啱。咁第二個禁忌呢，冇有咁多生冷嘢，一知係咪天氣越熱就越想飲凍嘢食雪糕呢？雖然係一時爽，但係其實冷飲凍嘢食得多，對我哋嘅脾胃就唔係咁好啦。食得越多，可能就會越冇胃口食飯，所以應該要改咗呢一個壞習慣，多飲翻啲溫水，又或者係熱茶會更加好。咁第3個禁忌呢，冇亂時飲涼茶。廣東人係好怕濕熱熱氣嘅，尤其到咗夏至之後咁熱嘅天氣，好慣就會喺屋企執翻劑嚟降火啦。好似山草藥咁，係又噏唔係又噏嘅喎。譬如話阿媽經常煲嘅生地豬骨湯有冇啊？雞骨草豬骨湯有啦啩？再唔係喺路邊執幾朵木棉花翻嚟又可以煲湯。若然你唔飲，同你斷絕關係啊！飲啦，你熱氣啊！間唔中飲下涼茶都係好嘅，但係如果飲過量、經常飲、頻繁飲，又或者係飲錯咗嘅話，就會適得其反咯。所以涼茶呢家嘢都係偶爾飲，適可而止好啦。咁食3樣又係食乜嘢呢？有薑有鹽有苦瓜啦。喺民間有個傳統嘅習俗，冬至餃子，夏至麵。夏至到咗，食翻啲麵順應下節氣都好嘅，寓意係健康長壽啊嘛。不過喺我哋廣東好似真係冇呢個講法喎。但係夏至之後喺咁熱嘅天氣又冇胃口嘅時候，適當食翻啲麵食或者係粥水，對我哋自己都好嘅。咁至於食薑又點解呢？因為冬食蘿蔔，夏食薑。夏至節氣到咗，適當咁樣食啲薑其實都係好嘅，可以驅寒解毒又殺菌啊嘛。咁實在係食唔落嘅話，炒菜嘅時放2片薑落去都好嘅。咁至於苦瓜，呢一個廣東人就經常食咯，因為苦瓜有清熱解毒嘅功效，夏天食仲可以解暑啊嘛，又可以榨汁啦、煲湯啦，仲有可以炒啊、炆啊都得。咁夏至又唔好做邊3件事呢？咁猛熱頭，要避高溫，冇中暑。夏至係農曆嘅5月份，古時候嘅人將呢一個月份稱為惡月、毒月。咁除咗要避開嗰啲蛇蟲鼠蟻、魑魅魍魎之外，仲要躲避高溫，因為夏至之後氣溫就越嚟越高啦嘛。喺呢個時候就要盡量避免喺太陽底下暴曬，長時間咁樣活動，以防中暑咯。咁尤其係老人、細路哥，又或者係體弱嘅人，就要注意防暑降溫啦。咁如果真係想出門鍛煉下身體嘅話，就要揀喺早上8點鐘之前，又或者係下午太陽落山之後啦。咁第2件又有咩唔好做啊？起身啦，走動下，冇坐實喺度。
嗱，好多人一到咗夏天喺空調房拎起部手機一坐就坐一日噶咯，有冇咁樣嘅習慣呢？長時間坐喺度唔喐，肯定就唔好啊！再忙再熱都要喐動下，要起身運動下，對我哋身體先至會好噶嘛。嗱，我講嘅係夏天運動出汗，而唔係坐喺度出汗。咁第三個禁忌呢？咁夏天就冇去游水啦，點解啊？有幾日唔得去水，啲水頭好高噶，危險啊！嗱，夏至過後雨水會比較多嘅，咁落過雨之後，河邊、江邊、水庫水位就會上漲，水流亦都會好急。呢個時候去游水就好容易會浸親啦。尤其嗰啲冇安全防護措施嘅河邊、江邊就會更加危險。所以喺呢段時間盡量避免去呢啲地方游水玩水咯。所以老一輩嘅人經常話，夏至係一個好特別要注意嘅時期，我哋應該要更加好咁樣順應夏天氣候嘅變化，保持身心開朗，養成一個良好嘅習慣，咁樣先可以度過一個平安又開心嘅夏天噶嘛？你話係咪呢？好啦，咁到最後輪到你分享下，正話講嘅咁多件事，你有做過邊樣呢？有冇講中你呢？有嘅話留個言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